話說喺2023年嘅3月26號，我寫咗一封辭職信。認識我嘅朋友應該都已經聽過。我喺 last day 嘅時候攞住印咗出嚟嘅歌詞做辭職信，返到公司諗住當面唱俾老細聽，但係佢冇返，所以我趁其他同事開緊會同埋走咗之後，喺 office 度即興咁拍咗呢一個 MV。喺過足印之後，我喺印咗出嚟嘅歌詞上面簽一隻歌擺喺老細台就走咗。咁當時我因為向勞工處追討緊欠薪啦，咁就唔方便去開公司嘅名，費事惹到麻煩啦。咁但係最抵死嘅就係呢個僱主自己衝出嚟喺個留言區度留咗 comment，亦都俾我置頂咗嘅，咁就方便大家容易啲睇到係邊一個係老細，然後都唔難揾得到邊間公司嘅。咁事完我 post 完呢首歌之後呢，間公司應該都低調咗一段時間，唔敢太過張揚。咁但係後尾佢又開始作奸犯科啦，又攞翻同樣嘅伎倆出嚟，又開始登廣告去請人啦。咁就有啲網友見到個 post 之後好有疑問呢，就喺連登上面問其他人對於呢間公司嘅睇法、經驗係如何。咁有啲網友可能有上過 interview 之後都知道係服務去繼續做啦，又或者可能係有啲都係同我一樣受害過嘅朋友仔啦，就將我呢首歌擺咗喺嗰個連登嘅 post 度 comment， 咁就令到更加多人容易喺 Google 度揾呢間公司嘅時候就會見到我呢首歌。咁所以我就越嚟越收到多人 message inbox 我問關於呢間公司嘅事，咁我都會即刻同佢哋講話唔好嘥自己時間，唔好上去 interview，因為係福利嘅。咁其實佢呢一種咁嘅手段咧，已經持續咗好多年，而因為呢個人本身有一啲法律嘅背景，亦都有少少錢啦，有啲財勢啦，咁所以令到係喺勞工處嘅時候都係坐佢唔入，因為佢好精，好識得走呢個法律啦。所以我覺得有義務要喺度將呢件事來龍去脈講清楚，避免更加多人受害。面對不公義，我把火再燒。如果月亮要懲罰李月橋做代表，為正義發聲係我今日目標。咁當你喺 Google 度 search See You at the Top 嘅時候呢，你係會揾到呢一個 website。咁呢一個呢，打開之後呢，會係佢哋嘅官網。而你撳入呢個水蛇春咁長嘅網址之後，你會入到佢哋官網，見到係 See You at the Top 踏上青雲路。但係你又會見到佢寫住 Welcome to Sigla Asia Pacific 嘅。咁當時我臨走嘅時候，佢就已經講話想要 rebrand 啦，所以就想將個 website 同埋公司名就改做 Sigla Asia Pacific， 因為佢冇公司就係美國嘅 Sigla。咁 Sigla 有咩料呢？你 Google 嘅時候就會揾到佢係咩 Personal Development Training、Sales Coaching， 係咩個人發展培訓啊，教你點樣做一個好嘅 sales、top sales 咁樣。入到去你會見到呢張咁嘅圖嘅，咁然後中間嗰個就係 Sigla 啦，就係創辦人。咁上面就引用咗一句佢講嘅説話啦。You can have everything in your life you want, if you will just help enough other people get what they want。哇，好似好有道理咁喎，幫到人嘅同時，自己又可以擁有一切所想要嘅嘢喎。然後慢慢碌落去睇，咦，有咁多知名嘅雜誌有訪問過佢哋喎，應該好信得過啦。服務對象都幾廣泛咁噃，碌落去仲有免費嘅網上講座，仲有成功故事添，個網站都睇落幾專業咁啊！我哋又翻嚟 See You at the Top， 你會見到佢話佢喺美國嗰邊已經營運咗超過40年，而喺中國方面亦都係營運咗超過16年。而家喺香港就成立呢個 See You at the Top， 影響咗超過250個 million 學生，2.5億嘅學生全個世界。跟住就話佢哋知名嘅青年培訓入邊有包括個人、家庭同埋職業上嘅培訓，詳細嗰啲內容你哋就自己慢慢睇啦。跟住碌落去你就會見到佢話請緊人啦，請緊呢個商業管理嘅 business associate 或者呢個 marketing 啊市場管理嘅人員去幫手壯大佢嘅事業啦。咁如果你係勤力老實願意學習嘅，你又可以去申請，然後就 send email 俾佢嘅。咁你會見到個地址就係灣仔啦。最諷刺嘅係佢話要請啲老實嘅人，但係老細自己一啲都唔老實咯，即係佢揾啲勤力嘅人翻嚟做水魚咯，純粹。咁我依家就揾唔翻我想當年見工嗰份求職廣告啦，咁但係其實佢而家啲內容都差唔多。想當年都係喺 Indeed 呢度揾到佢哋嘅招聘廣告，咁你會見到
佢而家係用Sigla Anki 嘅名義，唔係用 See You at the Top 嘅名義去請人啦。可能因為佢之前個 profile 已經俾人負評得太勁啦。咁你會見到佢係有2份 job offer 嘅，一個叫 Business Development Officer， 咁就係呢個事務發展員。咁個人工都幾高下喎，2萬到5萬蚊個 range 咁鬼闊嘅。咁到底呢份工係啲咩做呢？就係負責建立同埋維繫呢個公司持份者同顧客之間嘅關係啦，做呢個市場嘅調查，睇下有咩新嘅商機啦，同唔同嘅團隊合作啦，包括呢個 marketing 啦、建立產品啦，同埋同呢個客戶成功地對接，建立一啲商業策略等等啦。咁你見到佢有啲咩條件呢？做呢份工就係要讀呢個商科管理或者市場相關嘅大學生喎，要表現出系統性同分析性嘅思維，運用邏輯思維同埋結果導向嘅方法去辨識同實施一個有效嘅解決方案，仲要識得書寫同埋講有流利嘅英文。仲有乜嘢着數呢？就係有專業嘅發展導向。咁我哋再睇埋 marketing 又係做乜嘢咯？大學讀 BBA 主修 marketing 畢業嘅，我想當年就係 apply 呢一個銜頭。咁上面寫嗰啲職銜同一般 marketing 嗰啲差唔多，就咁詳細講啦。但係最鬼馬嗰位呢，你會見到佢話要幫手去面試請人同埋培訓一啲新嘅 marketing 嘅員工嘅，然後人工個 range 都係好大嘅，15,000去到4萬蚊嘅。咁其他嘅着數就係又係有 promotion 可以升職，仲話有年終嘅分紅添。咁嗰陣時我去 apply 嗰份廣告呢，係寫得再吸引啲，佢話返4日工。咁嗰陣時因為我住得好偏遠啦，住喺大埔林村啦，唔想成日出城，因為灣仔都幾遠噶嘛，我又想多啲時間做自己嘢，咁所以係俾呢一個點吸引住啦。而且佢喺另一方面又有提到話會有埋啲旅遊嘅津貼啊各樣，咁睇落好似好正咁樣。原本我睇個 website 見到有青年培訓啊，有成，咁我嗰陣時對於 coaching 呢方面係幾有興趣，又有涉及到啲心理輔導啊各樣，咁我覺得可能自己都有需要俾人輔導一下。見到佢係有課程，咁可能自己都有份可以上下課程，咁都可以自我提升。原本睇落係覺得好似幾好，仲要當時咧係睇到 Larry 嘅分享係講話佢係一個基督徒，然後好想去幫一啲年青人啊各樣，咁我覺得哇呢個人幾有善心喎各樣，咁所以我 apply 咗啦。咁仲要撞正呢，我去 interview 第一日去 interview 嘅時候係我生日咯，跟住嗰陣時只係覺得啊好共時性，好似生日突然間多咗個機會咁樣，後尾先知道呢個禮物唔係一份簡單快樂嘅禮物。當 apply 咗之後，你係會收到呢一份 email， 佢會叫你帶齊你學歷嘅正副本上去嘅。當時上到去 office， 我好似係第一定第2個到，早咗到，咁就見到排咗大概有4至6張台啊。咁每張台係有2個位，咁分開咗2排，即係左右兩邊咁樣。form 就擺咗喺台面啦，咁佢會叫你填咗 form 先嘅。咁睇完你份 form 之後，就會有個同事問你出示身份證去核對翻你個人資料嘅。咁佢會攞咗張身份證之後，睇完之後轉頭出翻嚟俾翻你。咁跟住你就坐喺度等啦。咁等到啲人差唔多嚟齊晒夠鐘之後呢， Larry 就走出嚟自我介紹，跟住就喺度講解佢哋係做啲乜嘢嘅。咁老實講，其實都幾奇怪，唔同職位嘅人都係 group 埋一齊去 interview， 跟住所以大家自我介紹嘅時候講出嚟，大家都開始 sense 到有少少奇怪怪，點解 business 方面嘅同 marketing 方面嘅擺埋一齊咁樣 group interview 呢？咁所以有啲經驗老道啲嘅人呢，見完第一 round 之後通常都唔會再出現噶啦。咁但係我當時就處於一個想體驗下嘅心態，亦都唔知佢呢個奇怪嘅點喺邊呢。當時未有懷疑到呢。佢第一次 interview 嗰個 talk 咧，就係會講解佢嘅青年培訓計劃嘅幾個 steps 啦，點樣可以成功地令到啲人可以解決到自己個人層面嘅一啲問題，可能嚟自原生家庭嘅各方面嘅嘢，令到佢由個人方面去到變到有屋企嘅關係都好咗，然後幫佢哋做一個生涯規劃嘅發展導向，然後包保佢哋係會有工返咁樣，即係講到係非常之偉大理想嘅。除咗幫佢招人去上堂之外呢，買呢個萬豪道教會 Marriott Vacation Club 會籍亦都係其中一個工作。只要你叫到啲人去聽 talk， 你就已經有錢收，然後佢哋喺嗰度俾人 sell 到入會呢，又有額外嘅佣金收。
講到個會籍有幾抵有幾正咁啦。跟住呢，又係嗰句金句出場嘅時間啦。其實呢，呢個所謂 fast track development plan 呢，其實就係幫人招保險經紀嘅，就話比起一般嘅保險更加快捷可以上到去 district director 分區總監嘅位置啊，各樣可以好短時間內就可以揾到好多錢啊，又可以幫到人啊，因為人哋買保險都係幫到人喎。就又講明話你係唔需要考牌做保險經紀。At the end of 第一次嘅面試，佢就會問有邊個會想繼續參與下一 round 嘅面試，各樣就叫你準備3個 social media post 去推廣佢嘅青少年培訓計劃，去幫佢招一啲年輕人翻嚟，免費 train 佢哋上堂咁樣嘅。咁去到第二次 interview 嗰陣時候呢，我仲好好心機，真係用 Canva 整咗3張好靚嘅圖，然後又將佢 website 入邊我揾到嘅一啲資料各樣整合咗做一啲 infographic 各樣，令到成件事吸引啲，然後 present 俾佢聽啦。咁但係其實老實講，佢都係敷衍咁樣聽下，佢就會同你講話放心，我唔會攞咗你用嘅你孩子 keep 住，但係又會叫你 email send 俾佢咯。咁佢第一 round interview 就係 group interview 啦，第二 round interview 就先會再深入啲同你1對1嘅，就會攞份表出嚟話俾你知嗰個收入分成係點樣。所以呢份工咧係有3種收入模式嘅，一就係賣旅遊會籍啦，第二就係揾人翻嚟上呢個青年培訓啦，第三就係招人翻嚟做呢個人壽經紀保險。咁呢度你會見到佢話 full time 就淨係翻4日 ，part time 就2日嘅，每個禮拜都係翻10點到6點，佢可能就喺 office 度翻。咁有分3種唔同嘅分成嘅。咁但係而家呢個世代冇底薪，就係靠佣嘅工，邊有人做啊？所以佢話呢，都有底薪嘅，有1萬蚊底薪，但係你要考咗保險師嘅1同埋第3。咁你問點解我唔係做保險 agent 我都要考試？佢會答你，因為你都要幫手請人翻嚟做保險 agent，所以你都要識啲保險嘅常識各樣，所以你考咗2個試之後就都會有底薪。話就話考完嗰個保險試之後就有底薪啦，但係其實呃人嘅，因為我呢一 take pass 應該得我一個係一 take pass 咗2個試之後呢，佢喺度拖住冇出糧俾我嘅，咁就幫我 apply 咗 Join Sun Life 嘅另一個 plan 啦，就話可以揮到多啲底薪啦，跟住唔知 pass 咗有啲咩新人獎勵，有分到 iPad 嗰啲之類。咁我嗰陣時又唔係好抗拒保險，就諗住試下咯，咁就開始上嗰啲培訓啦。咁一路翻工就喺度收嗰啲 CV 錢啦，一路就喺度上新 life 培訓啦，但係我係冇底薪嘅。跟住一路問佢啦，佢就話：但係你未上牌喎。跟住我話你份合約同埋你見工嗰陣時唔係咁講嘅喎，你話唔使上牌都有底薪，我考完個試就有底薪嘅，即係喺度拗咯。跟住個後尾我就覺得根本就唔對路咯，跟住所以我先 quit 咯。講到自己幾大愛幾咁善心，各種藉口拖欠我嗰幾萬蚊，喺度沉沉好乞人憎，人神共憤睇住你點揾我笨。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呢個網址係有啲問題嘅。原本喺連登個 post 咧，你會見到原本個網址應該係 SYATT.org， 但係咧你撳咗佢之後，你會見到條 link 係變咗 Happy Family See You at the top.wordpress.com 嘅。咁一個正常嘅公司應該唔會有一個咁柒嘅 domain 嘅名啦。咁到底發生咩事咧？嗰陣時有一個同事就幫手負責去重新整嗰個網頁，因為佢話要改名嘛，要由 See You at the top 改名變到 SICK 啦 Asia Pacific 啊嘛。咁但係咧，大家都知佢係做咩？係 scam， 係做衰嘢之後咧，個同事係將佢哋個 domain block 咗，所以先變咗依家呢個咁柒嘅狀態咯。然後咧，咩係 Happy Family 咧？就係佢哋以前幾年前用嘅名啦。禮拜3嗰日咪好多人喺 office 嘅，上個禮拜3，跟住咪大家都搬台嘛，跟住我喺條罅度揾到一沓 documents 啦，咁就係有啲保險嗰啲咩100個 prospect 嗰啲啦，然後就夾住咗呢一張嘢咧，就係唔知邊個20年嘅時候寫嘅一個 job ads 嘅，嗰陣時個公司 title 就叫 Happy Family 嘅，即係其實 See You at the top 之前就叫 Happy Family 咯，然後個運作模式基本上都係一樣，都係吹啲咁嘅水，然後昆啲人入嚟做保險咯。即係如果佢真係做 training 係真係幫到人嘅話，點會搞咗3年都搞唔起間公司嘅？所以都睇得出佢根本就係不嬲都係掛羊頭賣狗肉咯。之前咧，我哋咪咧收 CV 有100蚊，跟住 interview 有300蚊，跟住佢註冊咗咧就1000蚊嘅。咁就算咁樣嘅話，咁其實我哋代咗之前嗰400蚊咧都好容易噶嘛。咁但係佢而家咧係變咗咧收 CV 冇錢，咁咧但係咧如果你係自己 interview 嘅 process 嘅話咧，咁就係會有1000蚊，呢
要去註冊埋喎，先會有1000蚊喎。跟住因為咧係話我哋 funding members 咧，咁你就會有多額外500蚊，跟住咧就得1500蚊啦。跟住咧，如果咧嗰個人做咗6個月咧，先再有1000蚊咯。因為其實咧，你揾個人要註冊埋，即係考完試註冊埋已經好難，仲要咧其實咧你個過程係好耐噶嘛，你要嗰個人考2份試，仲要註冊埋嗰個都經歷成個月啦，咁你真係有排都收唔到錢。最尾嗰1000蚊啊，都已經要6個月之後先收到都冇咗。咁即係基本上咧，如果即係真係要俾錢嘅話，可能2-3個月後先有錢多落到。係啊，因為初初我覺得如果你面試錢咗個問題嘅係你唔做啊嘛，咁你而家咧又少錢又難做，咁真係冇得做。佢仲有氹啲伙計話啊，你俾心機努力啲做啊，預埋你做 founder，到時有股份分啊，有 profit share， 有 dividends 啊，但係佢公司根本都冇錢賺。同埋咧，另一樣令到我起疑心嘅咧，就係我喺登呢個即係幫手出廣告請人翻嚟嘅時候咧，有登過勞工處啦，咁有收到勞工處打嚟諮詢過，問個公司實質上係做咩，因為之前有收到過投訴嘅。咁我有同 Larry 講過呢件事，佢就話嗰個人老屈嘅嗰樣，但係其實咧後尾證實咗嗰個人咧係另一個早前亦都係被坤過入嚟做，跟住白做冇糧出嘅受害者嚟嘅。最新消息話說咧，我喺 office 入邊咧嗰張台度咧就揾到有張卡片係應該之前有喺度做過嘅人嘅，叫 Andrew。咁我就按佢個 number 去 contact 佢，問翻佢之前嘅工作經驗，即係喺度嘅 experience 係點啦。佢就話佢係上年11月尾入嚟做咗2個月咧，佢就 no show 走咗啦，因為覺得好唔對路。咁而佢哋當時簽嘅合約咧係直頭係冇底薪嘅，就淨係按 commission base 去收嘅。咁但係因為佢自己都冇乜點擺啲咩力去做啲咩，所以冇任何收入㗎啦。咁佢就 feel 到唔對路走咗啦。咁佢朋友阿 William 咧，就我都有聽聞過嘅，就係去咗勞工處度告嘅。因為 William 係實際上有做過嘢，由 generate 到 CV， 而 Larry 係冇俾足 CV 嘅錢俾佢，所以佢俾人拖咗成2個月糧，仲要再無理解僱咗，冇俾代薪資金，所以佢去咗勞工處度告咯。然後阿 Andrew 就話阿 Larry 有講話佢自己即係前任律師啊，任何法律途徑都唔會坐得佢入啊各樣。咁即係呢個老狐狸真係呃咗好多人。聽完我更加嬲，更加覺得應該要做啲嘢。喂老細，你係咪老細？當正打工仔係你嘅奴隸，世人唔使本得你咁國際，喂唔出聲你以為我係傻仔？而家我睇清楚晒呢度實況，同晒我請翻嚟啲同事講我會走啦。拍咗個 MV 翻屋企啦，粗粗地快啲錄咗首歌，剪好 MV 擺上 YouTube， 再 share 埋個 WhatsApp 群組，即係公司個 WhatsApp 群組，跟住有 quick group 啦，激到 Larry 扎跳，跟住就入稟呢個勞資處去告佢，去申索翻我應有嘅薪金啦，因為佢冇俾底薪我。當咗個過程咧，佢有個位好鬼嘅，就係懶係好似好同情你咁樣咧。就話啊，你未有第三人，因為我借住5000蚊俾你先。佢借咗 total 前後借咗2次俾我整支票俾我，咁但係第二張票我係入唔到嘅，因為我遲咗冇去 bank 咧，跟住去到我告佢嘅時候，佢已經 cancel 咗張支票就彈咗票啦。咁跟住仲要話叫我還錢俾佢，但係佢講嗰時個 promise 就話等你出咗糧之後先還翻俾我啦。咁根本就係佢唔出糧俾我咯，所以神又係佢，鬼又係佢咯，你明唔明啊？鏡照清楚你係人定係鬼，要落地獄仲使乜留位？咁我去到勞資關係科嘅時候呢，個法官都話啲條文好唔清晰各樣，咁要上庭去打啦，要拗啦，咁又要花錢花時間啦。咁我嗰陣時已經白做貼錢翻工咗2個月，已經身心俱疲，仲要交咗，我諗住嗱聲揾份新工翻，唔想又要請假為咗呢單嘢搞咁多嘢，咁我就少少當贏，我就攞咗一半錢庭外和解，咁就完咗單 case 啦。咁之後首歌出咗嚟，佢就有低調咗少少嘅，低調一派咯。咁但係而家又出翻嚟作奸犯科。咁而當時請我嗰個印度人上線呢，都係 under 佢做保險嘅，而佢喺入邊都係專注做保險啦，得閒出下廣告，又揾下啲下線翻嚟啦。佢應該係喺嗰度做得最耐嘅員工啦。我聽講就係佢去到唔知幾個禮拜前先至 quit 咗。咁大部分人去到做呢，都係唔會做得耐嘅，因為唔係個個好似我咁容易一 tick pass 就 pass 咗嗰2個保險試。有啲人係可能搞好耐都 pass 唔到，因為都好多嘢要幾好去背。雖然係 MC 題，咁變咗人哋係一路喺度白做，喺度溫書又要考試，淨係袋得嗰少少嗰啲 CV 嗰啲 commission。咁到最後嘥咗一輪時間都考唔到個試，跟住就拜拜咁就走咯。I am proud of all the hard work。
But you deceive us, treat us like dirt. No need to explain now. What a jerk. I'm here to reclaim what we deserve. 但係佢係用呢啲人嘅時間精力去 generate 咗好多 CV， 攞咗好多人個人資料咯。同埋另一樣嘢極度不公義嘅就係佢喺冇問人哋嘅同意之下，佢會攞咗人哋身份證去後面間房度影低咗人哋嘅身份證咯。咁我 check 咗法律係呢樣嘢係非法嘅，你唔可以喺冇人哋嘅許可情況下去影人哋張身份證咯。你話你要對人哋嘅身份，你喺人哋面前你望一望佢填表同埋嗰個身份證係咪一樣咪 OK 咯。但係佢喺 train 啲伙計去點樣去負責 handle 啲人嚟 interview， 去幫手 host 個 interview 嘅時候，就係講明話你要入去影張相，然後 send 俾佢咯。皮羊皮狐狸，終於露出馬腳，勇氣可嘉，我幫你整翻張相。都有人留個 comment 話睇到個廣告特登上去獵奇心態睇下佢咩料嘅，咁嗰個師兄就冇同我報告之後發生咩事啦。咁但係呢兩日就有個師兄咧就特登獵奇咁樣上去睇佢咩料，仲要即係 pass 咗2輪 interview 之後去翻咗1日工嘅。咁跟住佢就同我爆料講咗就係佢哋之間啲對話，同埋佢即係近期嗰啲 contract 嗰啲內容係點樣。咁我喺度同大家分享埋。咁我個 story 咧其實就係咁嘅。咁我就揾工啦。咁其實咧我做咗好多年嘢㗎啦。我喺香港，我翻咗去香港差唔多20年㗎啦。咁跟住咧，咁我就揾翻啲 marketing 嘅工作咁樣啦。Larry 直接打俾我，叫我約我 interview 咁啦。咁跟住我就上網睇。咁其實當然我睇到高登個 post， 跟住又relate 到佢哋個 YouTube video 啦。咁其實我都睇晒㗎。咁我都知道呢間公司即係唔係咩好嘢，係 scam 啊。但係 anyway， 因為我得閒啊嘛。咁同埋我個人係好中意刺激啊！一啲公司越係想呃人嘅，我越想知道佢哋點樣去呃人。咁所以我會更加想去 interview。咁跟住之後咧，咁上到去啦。咁有一個尼泊爾嘅僆仔啦，得23、24歲。我就咁上下年紀啦，我已經即係4字頭啦。我喺 marketing 我做咗10幾年嘅啦。我第一上去，跟住我已經覺得，哇！你公司叫個咁嘅小朋友同我 interview， 我已經覺得好奇怪啦。咁唔緊要，咁佢講完一大輪嘢，講完公司啲嘢，咁佢話直接同我約個 second interview 就見阿 Larry 咁樣啦。咁好啦，咪冇所謂啊，照見啦。跟住之後約咗上到去，佢基本上 Larry 咧係佢冇乜俾時間我講我自己啲嘢或者介紹我自己嘅。咁跟住一味就係講佢自己公司，佢自己有幾巴閉，講到自己有咩喺以前唔知咩大學講即係咩有教授有剩。咁嗰間大學就係我因為我以前喺 Vancouver 嘅，咁佢就話喺 Vancouver 我 UBC 我以前教嗰啲咪就做啲咩 seminar。跟住又話有嗰本咩 Rich Dad Poor Dad 嗰啲，我心諗呢本書幾廿年前啦，大佬，人哋攞呢本書去做呢啲即係銷售嗰陣時，大概好多年㗎啦，即係我已經知㗎啦。咁所以我都知道呢間公司唔係咩好嘢啦，肯定即係呃人㗎 scam 嚟㗎啦。Anyway， 但係佢 scam 咧，我都好想知道佢點樣去 scam 啲人，同埋我覺得 interview 佢話會俾15,000蚊做一個 base salary， 跟住之後咧佢有份表咁樣嘅，係啦，跟住嗰份表咧。跟住就寫base 15,000蚊，跟住咧你每 generate 一個 CV 或者點樣咧就有個 commission， 咁啊寫到天花龍鳳啲數字，咁啊計到之後出嚟咧有成200幾萬嘅喎一年，即係我一個月10幾萬啦，係咪先？10幾萬你真係當我小朋友咩大佬？我喺香港咁多年，同埋咧其實我先講一講我自己之前做啲咩。我之前係即係我自己有一間公司，我做咗成10年嘅，係喺汽車呢個行業度做嘅。喂，我自己有員工有成，你覺得你係咪可以咁容易去呃到我咧？即係咁當然我冇咁樣同佢講啦，咁唔緊要啦，咁啊即係照做。尋日係我第一日翻工，好啦，咁翻到去其實冇乜嘢做嘅啫，係咪先？咁我見嗰個同事帶自己電腦，咁咪帶自己電腦咯。咁跟住佢就有 access 去嗰啲 Google Documents 有啲咁嘅嘢咁樣。咁好啦，翻到去佢哋就係喺度 send email 啊，打電話叫啲 candidate 上嚟 interview 啊。跟住我就入去房聽下佢哋點樣講，即係入去佢哋 interview 嗰陣時聽下佢哋點講咁樣嗰啲咁嘅嘢，都冇嘢嘅。其實我都唔覺得即係暫時佢 scam 到我啲乜嘢嘅。咁好啦，跟住咁我問佢，我話咦Larry 份 contract 整好未啊？咁佢俾咗我睇之後咧，咁我就話我而家唔簽住，我拎翻屋企先，我拎翻屋企再仔細望望，我聽日俾翻你。其中一個咧就係話有一個15,000蚊嘅 allowance， 就係 when register 喺一個 insurance 嘅 authority 咁樣。咁我都即係覺得奇怪啦，你嗰個 second interview 你係話有一個15,000蚊底薪再加 commission 噶嘛？咁所以我先會覺得OK 可以試下睇下你咩料咁樣。咁你而家咁樣講，即係我問佢我話，即係我一日考唔到呢個保險牌，就一日唔會有糧出，係咪咩意思？咁佢話係。
咁基本上，咁我日日翻工做乜嘢？即係我車錢都要蝕埋俾你啦，係咪？咁我翻工我要做嘢，跟住at the same time 我要去考試，即係冇糧出嘅喎，一日未考到都冇糧出嘅喎。嗰個 probation 個 period 咧又係有問題嘅。首先第一佢得1個月 probation，梗係唔緊要啦，對我仲好添啦，係咪？但係個問題就係佢話第1個月內已經要7日通知，跟住咧過咗 probation 咧，即係 start from 第2個月咧就要1個月通知咁樣。咁已經唔 make sense 啦，大佬你即係我已經 check 咗，我亦都已經知，即係晨早知道呢個勞工法例，無論你簽唔簽合約都好，喺第1個月都係即日通知可以即日離職嘅。咁佢同我拗，佢話唔係嘅，係啦，咁佢拗啦，咁起晒槓㗎啦已經，因為佢覺得即係我 challenge 佢啊嘛，即係我係一個唔聽佢支笛，佢 manipulate 唔到我啊嘛，咁佢就起槓啦。咁我同佢講話 Larry， 其實我40幾歲㗎啦，我自己有公司有成，我請過咁多人，你覺得我唔知勞工法例咩？我開埋個website 俾佢睇，即係我咁樣講，因為屌我使乜寫你啊？你邊位啊？係咪先？你係老細，我唔係啊！即係只不過我而家咧，因為我個 business 咧就 close down 咗啦，咁所以我自己想出嚟揾翻嘢做，想打工咁解啫。咁佢就話不停話唔係，叫我自己揾清楚又成。我話咁得啦，唔使講咯。咁我話呢份 contract 咧，我就一定唔簽噶啦。跟住我就話我而家走噶啦，即係我冇話走啊。總之我抌低份 contract，我話份 contract 我唔簽噶啦。背叛勞工法例，你慢慢研究，前律師知法犯法，父母蒙羞。即係我覺得，喂，屌你開頭 interview 嗰陣時你咁樣講，你冇話要考賭牌先有糧出啊嘛，即係佢就咁同我講話10000蚊嘅 base salary 啊嘛，再加 commission 啊嘛，咁同埋屌你不斷咁樣請人翻嚟，係咁叫人做保險，人哋做保險，人哋真係決心做保險，點解要 fool 你先？你有啲咩咁巴閉？點解要 fool 你咧？人哋咁大間 Manulife 咁大間公司 Sun Life AI 係咯，即係 AIA 啊咁多嗰啲，點解要去你 Cigna 嗰度做啊？大佬，我上到嚟你公司，你成間公司冇 structure 嘅，公司又唔似公司，即係好似隨時執笠走佬咁樣，即係你要呃人，你都落翻少少本錢啦，係咪啊？執翻好少少間公司，做翻好個牌頭先啦，即係搞唔掂喎。但係佢每日都不斷咁樣去叫人啲 interview 嚟嘅，我知道，因為我上到去嗰幾個同事，最耐嗰個都係做咗3個月，跟住之後2個月，其他仲有幾個咧2個禮拜啊、1個禮拜啊咁嗰啲，但係嗰啲全部係得1個香港女仔嘅啫，其他全部都冇香港人嘅，菲律賓啦、印度啦、尼泊爾啦。喂，大佬，我哋香港人即係比較清楚呢個香港嘅社會究竟點樣運作噶嘛？點解會入去間公司咧？其實我最想睇即係呢個咁嘅老嘢，佢用啲乜嘢方法去 scam 人咧？或者佢有幾巴閉咧？係咪佢口中講到自己咁勁咧？咁經過1日嘅即係對咗一日啦，叫做你覺得佢唔係啦，並唔係佢所講又自己咩晒 call 又點樣嗰啲咁嘅嘢咯。佢只會去控制人哋，佢盡量去控制人哋。咁如果嗰個人控制唔到嘅話咧，咁佢就會起降啦。你幾有腦 ，but you ain't got a soul， 仲博大霧 ，you just wanna control， 慳翻啲鱷魚淚，拆穿你面具，種下惡果自作自受，遲早要面對。係啦，即係比我年紀更加大，可能有啲50幾歲嚟見工，咁嗰啲咧通常咧佢都唔會請噶啦，因為咧佢知道一個50幾歲嘅人個思維啊，同埋佢嘅經驗咧喺呢個香港有翻咁上下咧，佢去控制唔到人哋嘅，所以佢變咗呢啲上年紀佢肯定唔會請。佢請親嗰啲咧都係比較一啲後生少少啊，啱啱畢業啊，冇乜呢個經驗啊，嗰啲佢咪容易控制咯。咁如果要主力去 sell 保險嘅，點解我要喺你 Cigna 度做啊？佢有冇腦㗎？老細，你係咪老細？因為其實我真係有咁樣問過佢嘅，琴日我話嗱 Larry 其實咧就即係我有啲問題想問。咁如果當一個 candidate 問你嘅時候，點解我要嚟 Cigna 度做啊？如果我要做保險，點解我唔會去其他保險公司咧？跟住佢就同我講呢個career path 啦。嗱，你保險公司咧打連住 financial plan 啊，第2年做乜嘢？senior 唔知乜嘢，第3年先咩？你要爬到去嗰個位咧，要成10年。但係如果喺我哋 Cigna 度做咧，就5年就可以去到嗰個位啊。嗱，咁點啊？咁代表啲乜嘢啊？你點樣可以 guarantee 到咧？係咪先？再加上你Cigna咩公司啊？你只不過去用美國依個牌頭喺香港去做一間公司叫Cigna啫嘛。人哋成功，即係佢就話自己有份啦嚇。我唔清楚啦。即係如果要 check 嘅話，我相信都一定 check 到嘅。即係其實好多裏邊嘅嘢咧，佢講完出嚟根本真定假冇人知。你講啫嘛，係咪先？你有冇 proof 啊？你全部 proof 晒出嚟，我咪信你咯。
咁有關於 Larry 到底係咪 Sigma 嘅 founder 啦？咁佢嗰陣時 interview 嘅時候就吹到話 Sigma 個拿係代表 Larry 個 LAR 喎。咁我 email 去 Sigma 嗰個 customer service 嗰度問啦，係冇回音嘅，完全冇回覆嘅。咁有另一個近期有去過做嘅朋友仔都試過 email，又係冇回音嘅。咁但係咧好明顯 Sigma 係有同 Larry 講呢封 email，因為佢喺 WhatsApp 嗰度咧就喺度恐嚇話可以告我誹謗之類嘅。所以有合理嘅理由相信 Sigma 美國公司係知情而且包庇 Larry 嘅。咁 Larry 嗰陣時就有講話，而家幫你入新 live 就會有多啲底薪俾你喎。哦，佢都有講過，佢就係話佢幫我 fight 多啲底薪翻嚟，就我要俾之前做嘢嗰啲salary 嘅 proof 俾佢。我之前嘅 salary proof，我話得，你想幾多都得，我自己公司啊嘛，我打我20萬一個月都冇問題啊，你咪幫我 fight 到啊。即係佢話咁都係即係可以幫你 fight 到2-3萬，我心諗你收皮啦。屌保險公司點樣運作？你覺得我唔揾食咩？你幫我揮到2-3皮底薪，所以你係呃鳩人嘅真係。即係而家做緊嗰啲同事都係俾人誤導啫嘛。佢哋最大嗰幾歲咧，都係講緊得嗰32歲定唔知33歲，後生嗰啲就得嗰唔知23歲咁樣。再加上佢哋唔係香港人咧，佢哋有咩咧？有印度人啦，有菲律賓人啦，有尼泊爾人啦。咁所以佢哋可能對香港呢個法律啊，或者勞工法例各樣嘢，佢哋都唔係好清楚嘅。我發覺佢哋就唔覺得好似俾人呃緊咁樣咯。哦，跟住咧，咁我琴日翻工咧第一日，咁我就同嗰度嗰啲同事咁啊喺度即係混熟啦叫做。咁我問佢哋，我話喂，其實你哋入嚟做之前有冇睇過 YouTube 嗰個片啊？即係嗰個 Killer 嗰個片嘅咧？佢話入嚟之後先睇到。咁跟住之後咧，又同我講，佢話假嘅，即係我相信咧，即係佢講一句假，我就即係唔會話信佢咯。個問題因為佢哋都係俾人去即係點講啊？佢都係俾人呃咯。咁所以我冇怪做緊嗰啲同事咯，反而。咁都最近真係有啲外籍年輕嘅朋友仔啱啱大學畢業啦，喺度翻緊 part time 啦，跟住係為咗翻呢份工而辭咗另一份工去翻呢份工，跟住得不償失，花咗勁多時間喺度想考個試，跟住又唔 pass 喎，係咁要 retake 啦，跟住係一個吉都冇，仲要俾 Larry manipulate 去情緒勒索到喊咯，即係講到佢好似好冇用啊，諸如此類咁樣捉佢喺間房度俾啲説話佢聽咁樣，都戥佢哋覺得辛苦，因為我自己嗰陣時去做嘅時候，自己嗰個心理狀況都唔係非常之好，所以先會容易受佢擺佈咯。開頭呢啲不法嘅分子老狐狸收山啊，冇再出去害人啊，都70幾歲啦，仲要攞住基督嘅名義話自己點樣虔誠基督徒喺度幫人，即係你所謂嘅青年培訓就係專係揀啲青少年嚟洗腦咯。成個行業宗教俾你認衰，最叻 sell 架希望正式正衰製造恐懼，你幾貪婪傲慢唔到我定罪，同你講我真理，感謝神應許。所以我希望透過呢條片，透過我同埋另一位師兄嘅錄音分享呢，令到更加多人可以關注到呢件事，將呢條片廣傳出去，唔該，揾人幫我 po 上連登， po 上任何其他討論區 spread 開去俾身邊朋友知道，唔好再跌入呢個陷阱。I will have the English translation caption ready in a bit, so that everyone, like even if you're not from Hong Kong, you can still understand it and don't fall into this trap. But you can check out the comment section in the original song section of my resolution letter. So there are comments in English left by me or others to explain the situation. But like stay alert. 希望大家唔好再受騙。真係花咗好多心機時間整呢條片。其實就仲有好多啲 screenshot 啊，嗰啲正宮嗰啲嘢太鬼多啦，我費事所有嘢 show hand 晒出嚟。即係如果你哋有興趣可以留 comment， 可能之後我喺邊個討論區度出個 post， 點樣可以貼晒啲 screenshot 出嚟，大家慢慢品嚐下啦。咁但係我諗呢條片嘅資訊性都已經夠多啦，咁所以俾個 like support 下，同埋可以 subscribe 下睇下我其他嘅片，聽下我其他嘅歌啦。